噔噔噔噔，開嚟見我，Yo，有菜啦，有啲菜，呢係好高纖維嘅菜啦，滾瘦肉湯啦，咁落片薑落去啦，好耐冇煮過嘅番茄炒蛋啦，咁非常之好嘅。咁有啲舊餸啦，白蘿蔔，呢個舊嘅湯渣啦，白蘿蔔就瘦肉啦，咁整孖臘腸咁樣，一二三四碟餸。咁湯有乜嘢咧？咪就係呢個菜湯呢個菜滾瘦肉湯。咁呢個就個湯啦。好，一二三四個餸一個湯，非常之簡單嘅平民餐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叮翻熱佢就食得簡單。咦，咪住先，唔係喎，記得影翻張靚相先。係啦，每次都影翻張靚相先吓。係啦，好，影翻張靚相先。係啦，有點紅點綠啊，有紅有綠啦，靚啦，有卡拿啦今日。好，入啦。